大家好，歡迎繼續收看 QTV 嘅節目，我係布慧喬。今日我哋好高興邀請咗黎文龍師兄接受我哋嘅採訪。黎文龍師兄係畢業於2016年嘅，係屬於第19屆嘅畢業生。師兄畢業咗之後就從事嘅工作就有電視台嘅體育評述同埋口述影像服務等。好多謝師兄今次嚟到接受我哋嘅採訪。好想問下你啦，體育評述同埋口述影像有啲咩分別嘅呢？呢個問題係好多人都唔理解嘅。咁首先第一，電視台嘅體育評述咧係有畫面嘅。咁觀眾睇住畫面嘅時候咧，背後嗰把聲咧就係體育評述啦。咁因為有畫面嘅關係咧，我哋講嘢嘅內容咧就會分為兩部分嘅。第一就係評啦，評就係去批評啊，去俾意見啊，去發表自己嘅睇法啊。另外述咧就係第二部分，述就係描述，即係你見到啲咩你就講翻發生咗乜嘢事啦。評同述可以分得好散，或者分佈得好唔平均咁樣都可以嘅，就睇你點講都得。咁但係去到口述影像咧，因為口述影像最主要個對象係俾視障人士，咁因為對象係睇唔到嘢嘅關係啦。描述嘅時候咧，就大部分咧都係純粹描述翻個畫面嘅事實發生緊乜嘢事。咁呢個起碼都佔8成至9成。咁評即係講自己意見啊，講其他嘢嘅內容咧，佔嘅比例就會少好多。咁所以最主要嘅分別就係咁樣咯。咁你除咗工作之外啦，咁你有冇繼續進修嘅咧？喺中學畢業之後啦，咁就讀大學啦。讀完大學之後咧，其實我就出嚟做咗幾年嘢。咁做咗幾年嘢之後咧，就發覺自己咧係需要提升下。咁我就去讀咗一個體育管理嘅碩士。另外，我都自己不斷去學習其他技能嘅。咁嗰一科係讀咩嘅？碩士嗰科？嗰科係讀體育管理，即係運動管理。咁包括啲乜嘢咧？讀 PE 嘅朋友應該會知多啲，即係包括就係點樣搞活動啊。咁搞活動嘅時候，好多需要一啲行政嘅嘢，包括係點樣去籌備啦，點樣去管理一啲人手啦，點樣去安排，令到一件事從你嘅諗法入邊諗到之餘，再執行到令到件事發生。咁呢啲就係其中一個做 management 做管理要學習嘅嘢咯。咁同埋可能管理一間公司啊，點樣去揾錢啊，點樣知道佢點樣計數啊，點樣唔好蝕錢啊。其實同而家中學學嗰個 BAFS 都好相關嘅。咁係只係再深少少，同埋用英文讀咯。之前中學啦，咁有啲乜嘢難忘嘅事情咧，或者係好特別嘅活動，令到你而家都記得咧？喺中學我最投入咧就係排球隊嘅訓練。由中一開始啦，去到中6咧，我都一直係喺排球隊嗰度訓練嘅。咁除咗排球之外咧，就仲有手球啊、羽毛球啊、越野啊，呢啲都參與過嘅。排球喺一中入邊都係其中一樣比較多人參與或者大家會注意到嘅嘢啦。譬如成日行過又會俾佢哋啲波打到啊，或者總之無啦啦行過，就算打唔到你都會俾佢哋啲波嚇親啊咁樣。以前嘅日子就好中意去投入排球嘅訓練，因為除咗係自己中意玩嘅其中一個運動啦，第二就係我玩都係同成班我嘅同學同朋友一齊去玩嘅。咁6年都係，咁所以係校隊嘅訓練係我其中一樣最深刻嘅嘢咯。咁你覺得邊一個老師係影響得你最深嘅咧？黃志榮老師啦，同楊達武老師啦，因為呢兩個 PE 老師咧都好照顧我嘅。中學嘅時候都唔係一個特別聽話跟規矩做嘢嘅人嚟嘅，咁成日都會做啲人哋估唔到嘅嘢啦，咁比較難去管理。即係我相信我應該唔會被定義為係一個乖學生嚟嘅。有啲麻煩嘅時候，有啲唔懂事嘅時候，咁佢哋亦都會好用心咁去教，亦唔係純粹去指責，即係話翻俾你聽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啊！亦都俾到好多機會我去學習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啦。例如係乜嘢咧？中2嘅時候咧就已經做咗排球隊隊長啦。即係嗰陣時仲有啲中3、4、5嘅師兄嘅喎。好多謝阿黃志榮老師咁信任我，喺即係我中2嘅時候就已經俾咗呢個重任我啦。咁但係其實最主要都係做啲行政嘅工作，即係可能正波衫啊，你要去揾啲隊友收錢啊，揾佢哋填嘢，總之係啲苦差嚟嘅。其實即係好多麻煩嘢做嘅。我諗係老師睇得出我有領導嘅能力去做呢樣嘢，咁佢先會俾呢個機會我去做嘅。咁所以亦都好多謝佢俾呢個機會，我亦都確定自己，咦係喎，其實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喎，咁我先可以去發揮我自己嘅才能咯。咁你點樣喺體育方面同埋學業方面去平衡呢？我到而家咧都未係好識點樣去真係攞到一個好好嘅平衡。
我本身讀書咧係唔差嘅，即係我係啲唔使點温書嗰啲天才波，即係啲同學仔好唔中意嗰啲同學啦，你冇温書又咁高分咁樣。所以我自己咧喺好專注去投入體育啊嘅活動嘅時候咧，其實對我自己嘅學業嘅影響本身唔係太大嘅。咁所以我能夠喺投放體育之餘又兼顧到學業啦。咁但係我覺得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就係上堂係好重要嘅，即係唔好覺得就唔上堂之後做功課自己學翻啊咁樣，反而好認真咁去上堂咧，係會比之後好用功咁去再做翻功課咧係有效得好多嘅。咁當然兩樣都有嘅時候就最好啦。同時學業又 OK，之後又可以放多啲時間喺體育咯。咁你係喺學校嘅學習經歷咧，點樣去幫助你喺職場上面對一啲挑戰呢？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廣播佬咧？呢個係喺中學嘅時候一個好大嘅問號嚟嘅，即係究竟有咩門檻可以做？佢唔似話醫生啊、老師啊、其他專業人士，你考到某個資格，你讀咗某個書，你就可以成為嗰個職業啦。咁我想做嘅嘢，咦，好似唔係咁容易做到嘅喎。咁當時我做咗啲咩咧？我記得嗰陣時我應該係中4定中5啊。咁學校有時會搞啲社際啊，或者班際或者師生嗰啲足球比賽噶嘛。咁我就膽粗粗咁自薦同老師講：Miss 阿 Sir， 我可唔可以落操場講波啊？咁樣跟住點講啊？你俾個咪我，俾個喇叭我得㗎啦，我幫你搞氣氛啦咁樣。即係大致上係咁啦。咁最後呢件事係進行咗嘅。咁嗰個效果咧，聽翻嚟大家都聽得幾開心嘅。嗰個活動即係嗰一日完咗，大家都覺得個場入邊嘅氣氛又幾好，我自己又覺得爽啊！即係終於可以做啲自己想做嘅嘢。咁呢個就係我諗係種下咗一粒我而家成為咗一個體育評述員嘅一個種子啦。咁你話喺學校咁樣做嘅嘢對職涯有咩好直接嘅影響咧？就係有個平台俾你去試咯。學校係一個俾你去嘗試，唔做衰嘢嘅情況之下咧，去俾你試乜都得係可以嘅。你可以錯，你可以做得唔好，係俾你去學習。學校本身應該係咁㗎啦。點樣可以依家為將來做準備咧？就係去試多啲咯。咁你話另外有冇對我嘅職業有啲咩影響咧？都有嘅，因為我係做過2年中學老師，我係教數學嘅，我亦都係翻過嚟代課啦。唔知同學記唔記得啦？咁呢樣嘅功夫咧，就同喺學校嘅學習好有關係啦。因為我初中嘅數學老師咧係周世雄老師，咁佢係一個好好嘅數學老師嚟嘅。咁我直至到我出去做數學老師嘅時候咧，我亦都係俾當時阿周 Sir 上堂嘅嗰個氣氛啦，佢嘅教學嘅方式啦，係影響到我去變成我嘅教學方式嘅。其實你喺學校發生嘅所有嘢，對你將來都會係有影響。問題就係你有冇去吸收到你喺學校經歷嘅嘢啦？係咪過咗就算咧？定係你有將學校經歷嘅嘢擺喺心入邊啊？再點樣去將佢應用翻出嚟咯？我相信而家大家遇到學校做過嘅嘢，所有嘢都好。譬如你而家訪問緊我，將來都會可能係你未必再做一個主播或者再訪問人啦，但我相信你同人傾偈嘅能力一定會好好多。咁所以對話職涯有冇幫助咧？可能未必好直接俾到個職業你，但係一個良好嘅溝通技巧應該係所有嘅職涯都啱用。咁點解你有呢個膽量去嘗試唔同嘅嘢？我諗膽量呢樣嘢係天生，因為天生我係一個唔知醜嘅人嚟嘅，即係好多嘢都會照衝啊、照試啊。咁好多時會俾人形容我為衝動啦、唔知醜啦，即係唔識死啦咁樣。我而家大咗啦，就知道有呢個情況，咁就識得去拿捏翻一個好啲嘅即係咩時候應該係大膽啲去嘗試，咩時候應該係收埋啲，即係唔使太過衝出嚟咁樣。有啲嘢你明明想試，但係就擺咗喺心入邊冇做咧，到將來諗翻嘅時候，你就會點解我嗰陣時冇試到咧？同埋有時候機會就真係唔係好多，係得嗰個嘅啫。你冇試到嘅時候，咁就過咗噶啦。咁就將來有冇得機會再試咧？唔知。但係即係你有啲嘢想做嘅時候，問下自己 why not 咯。咁就係一個幾好嘅動力嚟嘅。多謝你接受我哋嘅採訪。多謝你。我哋下集再見，拜拜。